我哋啱去完芝士博物館啦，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就喺呢山度要行上去呢個鎮嘅市中心，然後就去食芝士火鍋。我哋要行呢山路上去，我哋好似行山咁。哇！你望下呢度嘅風景，一覽無遺啊！係啊，真係好似好唔真實咁啊！呢度有好多牛啊，係婆婆嘅 fans 啊！嗰個係公牛嚟嘅，頭先佢喺度叫啊！泡牛，佢哋有好牛咧，我好多 friend 婆婆咧，啲人都話咧知啊，係啊，大家喺度，好啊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城堡啦，你望下，真係好攰。我哋行咗起碼都有100級㗎，我覺得上到嚟都值得嘅，因為買個雪山好靚啊！食到啦！因為我哋而家喺呢度係法語區啦，所以頭先嗰個人係講法文，然後我哋係唔識溝通嘅。哇！好靚啊！要試一個包先。呢個芝士火鍋或者呢個麵包係咪可以點嚟食㗎？我先試下浸下呢個芝士先，熱唔熱㗎？好熱㗎！啊！好多芝士啊，係拉絲啊，係嘛？有芝士薯仔啊！哇！有薯仔浸芝士啊！好唔好食啊，爸爸？好食啊！啲芝士咧好濃郁啊，即係好濃郁嘅芝士味，同埋咧佢唔係你望落去好結啊，但係食落去咧其實又唔係好焗。啲芝士咧係醬啦，呢啲叫芝士火鍋。好食啊！呢個牛肉扒好食啊！咁我哋而家坐完車就嚟到呢個西營城堡啦。呢啲人應該係打仗啦，跟住佢呢啲係佢起嘅。我哋買咗個飛，然後呢一啲就係英文嘅圖片啦，即係講解呢一度嘅歷史。呢一個就係13號房啦，即係呢一度有介紹嘅，係 The Constable's Dining Room。Dining Room 係食飯嘅。佢話唔可以大聲啊，所以我哋而家進入靜音模式。哇！呢度係 Dining Room。呢個係14號房，然後呢度係冇寫嘅。佢呢度咧係16號啦，係瞓覺嘅。佢話點解個床好細張咧？係因為佢哋係 half sitting up 嘅。Have you found the secret passage? Where does it go? 佢話要坐喺度瞓啊！我哋呢一度咧係
唔可放啦，就係有呢啲酒，即係聞到啲酒味，係咪酒嘅味道咧？應該擺咗度好多年㗎啦，呢啲酒。Montreux 真係好靚㗎，真係好值得大家嚟呢一度去玩啊、影相啦。因為呢啲景真係喺瑞士真係好靚啦，個雪山一直就有西營城堡啦，同埋芝士廠啦，同埋呢兩個地方值得嚟嘅。有啲芝士好好食啦，同埋個西營城堡咧係好靚啦，係有歷史嘅，所以大家記住要嚟啊！哇，好靚啊個雪山，有啲人真係留咗個腳印喺度。咁我哋下集仲有更多精彩嘅影片。拜拜，大家好，拜拜。